我哋嚟到呢個四旬期最後嘅一週，喺呢個聖週裏頭咧，我哋今日會聽到呢一個以撒以亞所講嘅呢個受苦僕人嘅詩歌，亦都咧會喺福音咧睇到耶穌點樣面對呢個瑪利亞對佢嘅呢一份感恩，撫摸佢嘅腳，用一啲好貴嘅呢啲香料。耶穌都講咗咧，人應該咩態度對天主啊？應該咧係俾最好嘅嘢天主啦。究竟我哋點樣將自己最好嘅俾天主呢？都讓我哋問下自己。恭讀按聖若望所在耶穌基督嘅福音。逾越之前6天，耶穌來到伯達尼，就是耶穌從死者中喚起拉匝祿的地方。有人在那裏為他擺設了晚宴。馬爾大伺候，而拉匝祿也是和耶穌一起坐席的一位。那時瑪利亞拿了一根極珍貴的純拿耳朵香液，撫摸了耶穌的腳，並用自己的頭髮擦乾。屋裏便充滿了香液的氣味。那要負賣耶穌的依斯加略猶大斯，即他的一個門徒，便說：為什麼不把這香液去買300塊德納，施捨給窮人呢？他說這話並不是因為他關心窮人，只因為他是個賊，掌管錢囊，常偷取其中所存放的。耶穌就說：由他吧，這原是他為我安葬之日而保存的。你們常有窮人和你們在一起，至於我，你們卻不常有。有許多猶太人聽說耶穌在那裏，就來了，不但是為耶穌，也是為看他從死者中所喚起的拉匝祿。為此，司祭長議決連拉匝祿也要殺掉，因為許多猶太人為了拉匝祿的緣故離開他們，而順從了耶穌。基督嘅福音。我哋嘅讀經呢幾日都一路講出呢啲猶太人佢哋要整死耶穌，理由呢就係今日即係拉尾嗰段，好多人睇到耶穌復活咗拉匝祿，離開佢哋，信咗耶穌。本來一個傳福音嘅人哋揾到福音呢應該高興，但係咧喺呢啲人傳福音佢哋係好似一份做生意咁樣賺錢嘅嘢。而家啲人跟咗另外一個，咁點啊？係一個危機嚟，所以咧要殺死佢。歷史之中，人對另外一個人嘅殺害大家要記得，第一個聖經殺死人嘅就係呢個阿哥殺咗個細佬。因為天主咧悅納個細佬嘅奉獻嘅呢啲肥美嘅羔羊。今日咧，我哋問下自己究竟我哋喺心裏頭，我哋奉獻過啲咩俾天主咧？呢份奉獻係歷史之中我哋做過㗎，定係每一日我哋都係奉獻緊自己咧？今日聽到咧，原來300塊德納咧。一個德納咧可以1日嘅工資啦，即係差唔多成年嘅工資啦。咁你睇到咧呢個若望其實佢都幾嬲猶達斯佢嘅説話好直接嘅，呢個賊嚟偷錢究竟我哋喺生命裏頭咧，我諗若望本係一個好愛嘅宗徒不過佢對於呢個猶達斯咧真係可能真係啲懷恨。究竟我哋嘅生命裏頭
我哋有冇真係對身邊嘅人，你望到佢前面啊，憎佢後邊啊？至多我哋問自己，我哋點樣見證咗天主嘅愛呢？例如今日呢個依撒意亞所講到，天主對佢被選嘅人，呢一份召叫、提攜啦、保護啦，令到佢所做嘅一切都能夠為身邊嘅人帶嚟呢一份嘅福分。究竟我哋喺我哋生命裏頭咧，我哋點感受到天主對我哋嘅呢份嘅愛意？我哋能夠將呢份愛意帶俾人啊？究竟有冇人喺我哋身上睇到我係天主嘅光明，我係天主帶嚟嘅救援咧？而我哋喺呢個禮拜啊，我哋準備慶祝耶穌死而復活。究竟我哋有冇好似佢一樣出死入生？我哋離棄呢份令我哋咧冇天主愛意嘅生活，能夠回復呢份喺天主愛中嘅喜樂平安，都能夠帶俾我哋身邊嘅人咧。